哦，唔好，我哋自己叫我哋，唔好。啊，今日 Crystal 帶你去食豆漿絲飯啦，好出名嘅呢間米芝蓮嚟嘅。係啊，要攞位啊？係要攞位啊！攞完喺出面排喎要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入嚟啦！哇，爆晒棚啦！素曲點餐嘅，我哋嗌咗個黐飯先好嘛？好，咁呢個酸辣湯咧，我好中意飲㗎，好似碗仔翅咁樣啦，見到都好足嘅喎。酸辣辣，好味。不過我嫌佢咧唔好熱啊，我中意食咧好燙嗰隻先夠正，但都好濃味嘅。哇，豬皮都幾多喎呢個？豬紅咧好實喎，唔散㗎呢個。阿 Crystal 你啫，哇，米芝蓮嚟嘅喎。係喎。9年至到20年，所以都好多人慕名而嚟。咁我黐飯到咗，黐飯咧好搞笑，好中意用個膠袋咁包住。呢個好多年嘅街市買呢啲黐飯咧攞個膠袋咁包住，呢個特色嚟嘅。咁啊試下佢咧，見到上面有油炸鬼咧，啲肉鬆咧，有啲好似係酸菜定榨菜咁嘅嘢，我都好多年冇食嘅，試下先。好貴喎個油炸鬼，佢啲米咧細細粒，整到好乾身，好黏性。試啖鹹豆漿先。啲蝦苗好香。好似你鄉下啲炒米茶嗰啲加啲蝦，係。炒米茶嗰啲大粒啲。個芝麻我就好推薦，不過咧鹹豆漿咧好濃咁就味，都好香，但係咧就有少少苦味，我覺得呢個爭少少，唔知係咩原因。冇肉拌麵，你睇下嗰啲肉碎搞到好碎喎呢個，都係落咗啲榨菜，好香嘅嗰啲路上面。呢個幾好食喎呢個，推薦。同埋嗰啲麵咧，佢唔係好韌身嗰種，可以咬即斷嘅。我食到咧，好似有啲洋葱啦、啲蘑菇啊，同埋榨菜，咁係滷肉嗰種味道嚟。又同埋講呢度呢啲份量咧，都幾大。有呢碗嘢你一個人都食唔晒啦，所以如果一個人嚟嗌呢碗嘢食都飽，唔好再嗌黐飯。係咪炸鯪魚頭啊？唔係啊，糯米飯嚟㗎。唔好，我哋自己叫我哋，唔好。叔叔請我哋食。嚇！頭先阿 Crystal 咧就問隔離台個叔叔嗰個咩嚟，咁佢咧就話佢都係未食過，第一次叫。咁我哋啊，恭敬不如從命啦。知下入邊係咩先？哇，脆喎！糯米嚟嘅，咁外面咧炸過，入口咧好脆。但係裏面咧就軟嘅，有啲葱花，好似葱油餅咁樣啊！我覺得幾特別啊！呢個嚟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好，105蚊。唔該，好，拜拜。